仔啊，仔！哎呀，做乜趴喺張台度瞓㗎？凍親點算咧？你阿爸問你飲茶食咩啊？佢點住先啊？咁俾個點餐碼我數。你講咩啊？邊人都咁點㗎？推車仔攞完之後冚章㗎嘛。喂、我又翻咗嚟舊屋啊！唉，咁見你老豆點個煎堆仔同埋啫喱糕俾你啦，成日貪人哋把遮。我都得啊，你話事啊？哦，係喎，去埋婆婆度接埋佢飲茶喎。哦。婆婆屋企喺邊啊？咁你都唔記得啊？佢樓下可以上滑梯嗰度咧。上滑梯。哦，咁佢樓上就係。細佬，婆婆，哎呀，走啦走啦，我哋搭公交去飲茶啦，俾多2蚊佢，我哋搭嗰啲有空調嘅公交。哇，咁豪氣啊你！嘉誠，晏晝咪一齊做功課啊？好啊，去邊度做啊？都係嗰度噶啦，仙蹤林啊嘛。邊間啊？東門嗰間啊，即係嗰個上島咖啡隔離咧。哇，好啊，咁我一陣去揾你咯喎。哎呀，細佬啊，你唔好行咁快啦，婆婆跟唔到啦。哎呀，你點會跟唔上咧？你咁 fit。喂媽，婆婆以前屋企喺邊度啊？我準備拆咯喎，做咩啊？冇，我想翻去睇下啫。你可以翻去啊，但係嗰度已經冇人咯喎。